下星期就嚟到 F1 英國賽啦，倫敦周圍都賣緊佢哋嘅周邊，全部都喺晒 Bond Street 隔離。首先第一站我哋嚟到迪士尼，有迪士尼同 F1 嘅 crossover， 有 F1 米奇，我就冇乜興趣啦。跟住下一站就嚟到 Puma， 門口全部都係世界盃，不過我哋上到嚟一樓就係 F1 嘅世界啦。首先講講我喜愛嘅 McLaren， 勁多木瓜色嘅隊 T， 仲要俾我揾到最後一頂嘅1號 cap 帽。漁夫帽都唔錯，你估下我最後買咗邊頂？隔離就係紅色的跑車法拉利，勁大架車擺咗喺度，不愧係法拉利，戴上身都覺得型啲嘅。不過我唔可以咁花心嘅。同場加映隔離係 Aston Martin， 跟住嚟到 Adidas， 門口又係世界盃，不過你上到去一樓就係 Mercedes 啊。呢個係 Mercedes 同 Adidas 嘅 crossover， 呢個藍色勁靚喎，真係超級靚！你望呢對鞋好靚，呢頂帽勁靚，仲有呢件衫都勁靚咯，不過價錢都好靚，買唔起。同場加映隔離有 Audi， 加油！我哋都睇翻 Mercedes 啊，哈哈。再行前少少就有 F1 官方嘅 pop store， 主要都係衫比較多，同埋有 Simulator 可以玩，竟然仲要出埋9帶，最後公佈下我買咗咩啦，不出意外吧，哈哈。今年照舊都係喺酒吧睇比賽，有緣見，拜。